而家我唔問你借錢，我係講緊我俾錢你，你都搞咁耐，搞咗成年啦，真係。即係難聽你講話死板都好，咁多人都中意日本，咁你吹咩？多啲活用你呢個外國人嘅身份咧，唔好怕醜，唔好旨意話嚟呢度講英文啊，佢哋唔識就唔識噶啦。啊，請病假係嘛？呢度佢就冇病假呢樣嘢嘅，有咧就只係有呢個有薪病假。就會關心下你點解你要翻唔到工啦，然之後就會逐一幫你解決啦，解決到你冇晒問題之後咧，佢就咁你下晝可以翻工，感覺好似犯咗原罪咁樣咧。喺呢一度租樓咧就仲難過喺英國租噶。有啲都係外國人，但係自己好遵守規矩，冇犯錯，但係都因為呢啲人咁自私嘅行為，搞到租唔到樓喎。歡迎嚟到今日嘅移居顧問啊！我哋今日咧請到喺大阪生活嘅90後情侶啦，咁就係 Emily 同埋阿咪啦，即係巨人啦，巨人應該易讀啲，咁我都係讀翻巨人啦。咁咧其實我睇你啲片啦，你哋之前都係分別喺韓國啦同埋日本留學啦，咁之後就即係大家都揀咗，咦，不如一齊去日本度定居啦。咁究竟中間有啲咩嘅故事咧？Hello Emily，Hello 阿咪。Hello，大家好，阿咪。巨人啊！可唔可以講下就係，因為啱都講咗啦，你哋本身一個喺韓國留學啦，一個喺日本留學啦，咁但係之後咧，其實你哋都有翻到去香港住噶嘛？咁點解又突然間會想一齊再去下大阪咁樣咧？你講先，我講先。冇所謂，我講先咯。咁其實嗰陣時純粹係諗住喺呢度讀書，讀完書之後咧，咁就覺得屋企人始終年紀大啦，咁所以就希望翻香港做嘢咁樣嘅。咁做到中途之後，突然間就識咗阿咪咁樣，識完之後咁就知道佢係想即係又中意日本嘅文化，咁又想喺翻啲即係呢一邊試下生活咁樣。咁我純粹覺得翻咗香港發展之後又真係覺得即係比較下啦。咁我覺得咦，好似日本發展對自己會好似舒服啲、有利啲咁樣喎。咁所以我咪亦都決心翻嚟大阪呢邊發展咯。其實嚴格嚟講係巨人跟我過嚟咯，因為其實本身日本咧，我係中學即係初中嗰陣已經開始中意啦。咁嗰陣中意J-pop 啊、日本動漫啊咁樣嘅。喺日本生活呢樣嘢咧，係我一直以嚟都想試嘅。咁但係點解會去咗韓國嘅咧？後尾就係因為高中開始啦，去到大學嗰段時間咪開始興 K-pop 嘅，跟住我就可能叫跳咗槽啦，跟住就嗰下就諗可能一生人淨係去到一個國家住嘅啫喎。咁當時韓國同日本揀，咁我就揀咗當刻最中意嘅韓國先咯。咁但係住咗一排咧，就發現即係坦白講，嗰度啲人真係粗魯啲嘅，咁所以就覺得好似唔係咁啱自己啦，咁就翻去香港做嘢，儲一排錢，咁跟住就去嚟即係嚟日本再試下咯。機緣巧合下，跟住又識到巨人，跟住就可以一齊嚟日本啦。咁但係啱啱咧，其實巨人又講到個 point 就係，你覺得咦翻到香港之後，又發現日本發展好似好啲喎。但係咧，我之前都聽好多，即係可能移咗居去日本嘅人啦，咁佢哋就反而會擔心，就係驚喺日本揾唔到工。唔知點解喎，我又完全冇擔心過呢樣嘢喎。係，但係其實基本上你唔揀擇嘅話咧，喺日本呢邊都真係唔會好難揾工。係冇錯。反而咧，你就算識日文啊，又或者識韓文都好咧，喺香港就未必揾到一份真係好 pay 嘅人工嘅工啊！真係。我想知你哋去日本之前係兩個都已經係識日文嘅？我係初中嗰陣已經開始學㗎啦。哇！你都學過50音先去日本？我係學過50音，我係有個嗰陣時叫做4級咧，仲未有 N1、N2 嘅年代咧，係1、2、3、4級咁樣噶嘛。咁嗰陣時就讀完中五之後有一年就進修嘅，咁嗰年就係讀日文。咁但係其實話進修都係一個禮拜翻2個半鐘咁樣一堂嗰啲咧，咁其實都好基礎咋，4級咁樣走過嚟講唔到咁樣。咁但係係咯，都你係講緊嗰陣留學之前定係留學之後啊？我係直頭讀書之前嘅，即係真係完全未話喺其他國家工作，唔係生活咧，即係日本生活之前嘅啦。呢個已經係咁啊！嗰陣時就係咯，出發之前就學過啲咁樣咯。咁你哋而家個日文程度係去到邊啊？即係已經可以流利自如噶啦。我係嗰啲典型 N1，但係溝通不能嗰啲人嚟。我係嗰啲典型讀唔到書，但係你話真係要我讀要真係做嘢嘅時候，我又覺得我係完全冇問題溝通得到嗰啲咯。即係其實日常生活交流到就已經 OK 噶啦，可唔可以咁樣理解？我覺得我唔止日常生活交流嘅，我係同佢好深入咁樣傾偈啊，咁嗰啲我都會傾得到。即係好似尋日
即係好似尋晚啫嘛，咁我做晒啲嘢之後喺度打機，對住埋個日本仔喺度成日喺度一路講一路講一路講一路打，咁都係咁樣噶啦。中間夾雜好多唔同嘅無厘頭嘢啊、笑話啊，或者甚至講埋啲嗰啲核核突突嗰啲小學雞嘢啊，都會喺度講嘅。有冇問題喎？OK 喎。咁阿咪即係去日本之後，有冇更加加深咗你嘅日文能力啊？日文最好應該係第一年讀即係入日語學堂嘅時候嗰個階段咯，因為嗰個階段真係可能同日本人嘅老師講嘢啊，或者同同學仔講嘢，可能都係用緊日文。但係之後咧，到開始咗做 YouTube 之後咧，咁大家都可能知嘅 YouTube 咧係一份都屬於幾自閉嘅工啦，我覺得，即係尤其是如果咧剪片係全部自己負責嘅話，咁所以我覺得而家係少咗好多機會同人出去溝通啊咁樣，咁所以而家日文真係冇之前咁好咯。可能而家要我講一句好長嘅句子，可能都未必真係講到。你哋可以試下喺屋企用日文溝通。好奇怪，我都有諗過，但係好似好奇怪咁樣，好尷尬。啱啱你咪話即係開始咗 YouTube 之後嘅，咁其實我都想問就係你哋點樣啱啱開始係諗到，咦想喺 YouTube 分享自己喺日本嘅生活咧？嗰陣真係疫情冇嘢做。咁嗰陣我就因為我本身係返緊酒店嘅，咁但係因為疫情就冇咗份工啦。咁嗰陣個人做緊不動產嗰個行業，又因為疫情就即係冇以前咁多客啦。跟住就大家都咁得閒，不如試下拍 YouTube 啦。咁一嚟我又可以揾下啲細藝，二嚟又可以試下幫下巨人睇下佢即係事業幫唔幫到手咁樣咯。跟住就其實嗰陣拍完之後咧，就真係睇樓片係比較多人睇嘅。咁跟住就一直開始拍就拍到而家咯。因為你講到睇樓片，其實我哋都有啲關於睇樓嘅問題啦。因為巨人都係呢方面嘅專家啊嘛。咁不過咧，呢個我哋係呢個咧，我哋轉頭先問，係啦，轉頭先問。咁我都想問翻，即係你哋自己本身喺日本嘅生活啦，就係其實都生活咗咁耐，你哋有冇啲乜嘢係覺得都仲係未好習慣嘅地方？又或者一開始去到啦，有冇啲乜嘢係令到你哋特別覺得好有文化衝擊咁樣？文化衝擊可能係即係可能日本人做嘢嗰個效率，可能對香港人嚟講係有時會覺得唔耐煩咯。就好似我哋前排咧嗰個廁所嗰個洗手盆咧就出水好慢，諗住叫師傅嚟睇。咁我哋即係個人打去第一日咧就同佢交代咗個情況係點樣啦。跟住咧要等第二日先有專人覆翻你，但係咧係要 confirm 你嘅情況，即係將第一日嘅説話咧由頭講多次，跟住第三日咧先至打嚟問你幾時得閒，邊日喺屋企。但係咧仲未約到師傅嘅喎，係要第四日就再打嚟，就會同你講師傅邊日得閒。咁做師傅真係上嚟嗰日咧已經係第五日。但我想講咧，我哋個廁所嗰個洗手嗰位咧已經無啦啦自己好返，已經唔需要師傅嚟。就最後都唔知發生咩事。巨人之前申請嗰個銀行嗰個自動轉賬咧。係好搞笑㗎，咁你知㗎啦。如果你要碌卡嘅話，要交卡數㗎嘛。咁你交卡數，你咪可以自動轉帳，即係自動扣數，令到你個戶口幫你俾錢咁樣嘅。我淨係搞呢個手續啫嘛。咁我初初去個分行搞，咁佢叫我打電話咯。即係佢話原來係個卡公司同埋銀行係兩個唔同地方嚟嘅，咁我咪打咯。即係我打去卡公司之後，又同我講話卡入邊有幾個部門，佢又賣我豬仔賣咗另一個地方。之後嗰個即係我當你呢個 A 啦 ，A 然之後賣我 B 再賣我去 C， 之後最後搞完搞罷咧，先知道原來我係要翻分行搞埋嗰樣嘢。嚇！咁呢個中間咧，其實都係講緊話，即係每一次例如話 A 賣去 B 嘅時候，佢都會有啲文件要我填咁樣啦，填完之後我再交翻去睇，點唔知點解次次都彈翻嚟喎？之後最後同我講話要去 B 然後去 C 咁樣，呢個情況你知唔知搞幾耐？係咪真係好繁複啊？即係佢啲手續其實唔係佢煩就唔煩，但我覺得哇，你班人點做嘢㗎？點解要我填啲資料填同一封嘢2個禮拜？唔止，應該唔會估到㗎啦。1個月唔止，成10年。哇！使唔使啊？而家我唔問你借錢，我係講緊我俾錢你都搞咁耐，搞咗成年啦，真係。嗰陣時咪嬲我爆咁樣，之後就同佢講話呢張嘢我填第4次㗎啦，究竟發生咩事？你哋不如同我三口六面講清楚佢啦。你叫我打電話，我喺你面前打電話，有啲咩問題你同我講。搞掂佢啦，之後最後講完之後，佢攞咗部電話入去個房度講咧，咁我就聽唔到講咩啦。咁最後就係話原來係真係銀行嗰邊有啲問題係要處理，所以我先自己搞到一直都搞唔到。哇，咁啊係咯，咁你做咩初叫我打電話？咁誇張嘅，但係我想知佢個手續究竟係因為即係唔係日本本地人啦，所以係咁啊？定係其實佢真係成個流程都係要咁樣嘅？我相信係關外國人事啊，好似話個名
我個唔係日名唔啱。本人啊嘛，所以佢最後有啲電腦上面嘅衝突咗撞咗佢又唔知咁樣咧，就永遠都覺得我卡搞唔到咧，就叫我打電話去卡嗰邊，但係原來係銀行嗰邊出唔到咯。哇，12個月，即係如果喺香港，我諗2個禮拜都係頂唔順啦已經。即係相信你都知道㗎啦，我個名咧咁我就係即係又係同香港人一樣3個字啦，然之後後邊我係有登記埋自己 Emmanuel 呢個名嘅，咁就叫做對佢哋嚟講係特別啲同埋長啲嘅，咁可能就係呢個位就搞到出咗呢啲問題咯。哦，OK，因為即係之前聽好多都係日本好多手續啦，即係可能佢哋好多規則。即係你要跟住啲規則一步步咁樣行，變相即係我哋就會覺得一啲嘢唔使整咁耐啊！呢個係你哋其中一個唔慣嘅位嚟嘅，到而家都係。係啊，我明明上次翻香港信用卡用唔到，我都係打佢電話幾分鐘搞掂咯喎，仲要嗰條熱線係24小時啊，唔使等咁耐。咁你呢12個月就冇得用自動轉賬，都係要人手交翻。咪人手交咯，之後終於又咪忍無可忍先至攞住第4張同一張嘢，即係佢要我填第4次嘅時候，咁我咪佢寄過嚟啊嘛，咁我咪攞下分行咯喎，搞咩啊？呢都咁樣嘅，你耐性都幾好喎，可以等咗12個月。好鬼猛整啊！不過冇辦法啦，始終始終都係外人啊嘛，咁我哋係咁有時都係嗰句，即係難聽啲嗰句，呢啲情況都好自己揀嘅啫，入鄉隨俗啊嘛。咁人哋係咁樣嘅，咁我依家外來人走入嚟，俾到麻煩佢哋咁你有咩好嬲啫？冇辦法嘅，自己揀。係，咁呢個就係可能未習慣嘅位啦。咁有啲乜嘢話係你哋真係特別中意日本嘅地方？中意其實調翻轉，我覺得都係呢啲位喎，反而好得意喎，即係因為你中意等12個月？我覺得。唔係，咁當然唔係啦。咁但係我就覺得，反而就正因為日本人係咁講求規矩，咁跟住啲規矩做咧，先至令到日本咁有秩序咯。我反而覺得係好整齊啊，好多嘢都好有秩序，好有文有路，好有條理啊咁樣咧。即係好似垃圾分類咧，到而家我哋都未完全習慣嘅。但係正正因為佢哋啲垃圾分類咁 detail，所以先造就到呢個社會咁乾淨，個個都好守規矩，唔會亂掉垃圾咁樣咯。亞洲國家嚟講，就突然間同你講話係 Japan，個個都中意啦，冇辦法㗎。咁就算你話人哋循規蹈矩又好，話人哋即係難聽啲講話人死板都好，咁多人都中意日本，咁你吹咩？係啊，香港人就最中意日本㗎啦。總括嚟講，我覺得中意嘅位反而亦都係呢個位咯。同埋我覺得呢度嘅睇醫生同埋帶寵物去睇獸醫好平咯，即係對比香港。係啊。度日本佢會要你強制加入佢哋嘅保險嘅，咁所以我哋如果有病睇醫生咧，自己淨係需要俾30%，即係無論做手術啊，又或者就咁感冒睇醫生都好。咁同埋睇獸醫都係平勁多，因為香港咧可能帶隻寵物去照 X-ray 可能要幾千蚊，即係4位數字，但係呢度咧幾百蚊搞掂。係啊。真係勁平啊！真係差好遠，所以我覺得呢個真係好正。如果喺呢邊養寵物嘅話，人哋就話香港嗰啲全部都係外邊讀完之後翻嚟嘅，係香港冇呢科讀啊嘛，所以貴啊嘛。但係呢一度就因為本地有得讀啊嘛，我相信啦。係呢個都係。但係我想知，即係啱啱你講到睇醫生個位啦，其實外國人喺日本睇醫生嘅話麻唔麻煩嘅？佢都係跟翻正常嘅程序定係點？但係其實係要有呢一度嘅身份，即係有呢度居留權嘅在留卡先至會平咯。但係如果你話普通旅客睇醫生嘅話，就會貴過一般人。係啊，其實啱啱上個禮拜我都幫一個朋友仔，即係叫朋友仔啦，咁樣就係同佢一齊去睇醫生。咁其實最大嘅問題都係講緊話佢會問你識唔識日文啊嗰啲咁樣。咁但係我就即係始終咁再加埋佢比較緊急啦，咁可能仲要係假期咁上去睇咧。咁你知道呢一度好衰噶嘛？一假期可能你禮拜6佢淨係開半晝咁樣嗰啲咧，咁啊急急腳同佢 book 咗之後，醫院都係開半晝。係，多數都係俾你 book 去睇嗰啲咧，咁佢多數都係星期6先至，即係半晝咁樣咯下晝。咁然之後就係㗎，係貴㗎。咁佢上次我記得佢好似睇過傷風啫嘛，都要晚啊係嘛？要啊，11000嘅，你當500幾蚊。你當我哋如果普通即係我哋有呢度嘅居留身份去睇嘅話，可能3000幾yen。係啊，即係3倍咯，貴咗。係啊。但係使唔使等㗎？即係唔係要排期嗰啲嚟嘅，純粹係就咁睇醫生嘅啫。嗰次好彩嘅，咁我純粹打個電話同佢約，咁佢有空位咁樣，咁咪就得咯，咁咪入去咯。哦，因為你香港好煩㗎嘛，即係你如果唔係公立嗰啲睇私家，即係一來貴啦，係啦，跟住之後公立又要等啦，咁所以如果香港人喺日本有居留證，其實睇醫生都係方便嘅。係嘅，不過都係要事前預約好啲啦。你無啦啦衝入去，可能都未必睇到。好，咁想再問下啦，就係其實你哋去咗日本係咪6年啊？2018應該係。數好差。6年啦，第7年。係啊，第7年啦。咁你哋覺得自己又有冇啲咩轉變啊？
融入咗日本呢個社會之後？轉變啊，其實都唔一定係淨係呢幾年㗎啦。即係除咗呢幾年之外，我再之前我咪話喺度讀書嘅。咁嗰陣時喺呢度住嘅時候，已經覺得點頭多咗咯。因為眼神交流嘅話就會點頭咯。即係問人嘢嘅時候又係唔係都即係唔係都同人講唔好意思乜乜乜，唔好意思乜乜乜點樣咧？一定係會同人哋道咗歉先嘅，係好大氣嘅嚇。就算自己冇做錯都係。但係你會唔會唔慣啊？反而因為你香港唔會㗎嘛。即係反而人哋調翻轉頭，即係我翻到香港有時啲親戚同我講話，咦點頭點多咗，咁我先至發覺，咦係喎，好似真係多咗。即係講電話又係你唔係反而話喺香港呢啲人直接稱呼你呢個字咧係好冒犯嘅咩？係啊，我話喂你咁樣，因為日本人唔會直接稱呼你呢個字嘅嘛，通常會叫對方個名噶嘛。跟住翻到香港啲人話你乜乜你乜乜，就會咦點解咁冇禮貌，會有少少呢個感覺咧。係一係如果我例如話我想叫你幫我做某啲嘢，我又唔該可唔可以幫我乜，我就唔講你啊，一係避開咗個字咁樣咯。哦，反而可能叫翻佢個名會好啲咁嘅意思。係啊。但係可能香港人嚟講話，喂咁見外嘅，咁奇怪嘅。係啊，咁一調翻轉頭你知㗎啦，我係男仔，我咁樣叫個女仔名，我好種奇怪咁樣突然間，但係我嗰時又唔記得㗎喎，真係讀完書翻去直接咁叫人哋㗎喎，我想知你嗰陣讀書係讀幾耐㗎？讀4年啦嗰陣時。哦，4年都已經好耐啊，其實即係都已經習慣咗日本嘅嘢啦。之後有個秘訣嘅，啲女仔嗰啲，我叫翻英文名咁，佢就唔會覺得我奇怪咯。哦，因為日本人會叫人中文名，即係中文姓氏，即係個漢字姓氏咁樣嘅。但係你係翻到香港就會嗌咗人哋中文嗰個名係咪？係啊，跟住變咗好似好親昵咁樣。係啊。哦，OK，咁阿咪咧，阿咪有冇覺得有啲咩唔同啊？即係心態上會覺得，成日都會唔想俾人麻煩咯。因為日本文化呢邊嘅教育就係成日教啲人就盡量唔好俾人麻煩啦，唔好影響到他人啊咁樣嘅。咁就而家出街可能都會，即係就算翻香港都好啦，有時講嘢都會好注意聲量，即係好敏感啊對呢個位。跟住可能食完嘢之後咧，就會盡量還原個台面咯。即係食完嘢可能將個筷子插翻去個筷子套啊，又或者廁紙就一定唔可以掉喺啲杯啊同埋個碗入面啊咁樣嘅。係啊。跟住依份住酒店咧，我都會幫佢係咁要執一執啦，即係好似日本人會整理得好整齊，跟住好似冇住過咁噶嘛，佢哋間房係。即係 check out 都會有呢啲少少嘅習慣咁樣咯。食完飯又會話我係飽了咁樣，即係食飯嗰陣時係會雙手合十咁樣。哦，日本係會咁樣嘅咩？我開動了咁樣。哦，いただきます。但我就未必真係會專登讀出嚟咁樣，即係好似其他日本人咁，有時你自己一個食嘅話，你未必咁讀噶嘛。啲人以為你細路仔噶嘛，你咁樣大聲讀出嚟，咁你淨係咁即係啪咁開始食。哦，好得意啊！呢啲即係呢啲係好微細嘅轉變啊。但係你哋啱啱去日本嗰陣係淨係得你哋兩個自己去噶嘛？即係你有冇啲 friend 本身已經喺大阪住啊？定係點啊？好似都冇咩，通常一般都係過嚟先至識佢哋咯。因為巨人就喺日本讀書啦，咁所以你一定係有啲朋友本身已經喺大阪嘅係嘛？但係你最開頭即係再上次係都係自己一個嚟㗎。啲人嗰陣時唔係，嗰陣時都要叫做有啲前輩咁樣嘅，即係我喺香港，我係讀第一日語咁啦，咁講學校啦，講學校原來嗰期咁啱有幾位同學仔一齊去嘅，係咁啊就我叫師兄啦，我叫係啦，咁一齊去咁樣咯，大家互相照應，但係冇啦，全部走晒啦。跟住第二次就即係同我去嘅時候就冇嘅，就本身你自己有識開一班嘅日本朋友咯。係以前喺度讀書識嗰啲咧。咁佢哋唔會走噶嘛，佢哋呢度係佢自己屋企嚟嘅。Even 我哋2018年嚟嗰轉嘅，即係識嗰啲香港朋友啊、台灣朋友，好多都走晒，應該90%都走晒。哦，點解嘅？佢哋好興噶喎，唔知點解。首先台灣人本身佢哋有個習俗係咁樣噶嘛，好中意會去日本讀書，讀完就翻去噶嘛。即係其他有啲就可能會去咗其他地方，同埋可能對香港人嚟講，始終呢邊人工，即係如果你唔係有咩特別專長嘅話，呢邊人工其實都係低過香港噶嘛，咁所以可能都會覺得翻香港都係一個現實嘅需要咯，咁所以都始終啲人都會翻去。不過其實計我話喺呢邊嗰個水平係啱啱好嘅，嗰個平衡幾好嘅。你調翻轉頭，其實你喺香港，就算你話揾得多啲都好，但你使就使得多啲咧。係，即係我咁諗過。如果黐屋企人住係冇問題嘅，但係係冇錯，要一個自己嘅地方咁就難啲咯喺香港。咁你哋而家點樣去融入翻日本本身嗰個社交？點樣識朋友啊？要請教巨人喎呢個，我覺得要點樣融入最簡單都係翻工咯，一定要出去翻工，多啲接觸日本人係啦，咁就會
比較快啲融入佢哋嘅圈子啊、文化生活咁樣咯。不過我就覺得咧，呢個翻工呢一個答案咧，其實問好多人都係咁樣講啦，千篇一律咁樣。我講啲特別啲㗎啦。咁我嗰時係真係特別嘅，我做嗰啲嘢就係即係例如話，咁我嗰陣時純粹覺得想練日文，咁所以就想識多啲日本人咁樣啦。咁點樣識咧？咁我諗到點解明明啲細路仔嗰時候，我哋點解可以學外語學得咁快咧？就因為我哋得意啊嘛，我哋 BB 仔嘅時候。咁我究竟有啲咩方法可以令到係人哋一嚟向我答話，唔係我真係答話人哋咧？咁我就去一啲地方，即係例如話教會啊，去做義工啊，或者有時日本呢一啲咧，呢啲地方會每一個區都有一個自治區咧，即係就好似一個少少嘅社區仔、大會堂仔嗰啲咁嘅地方咧，你每個月可能你俾100-200 yen 咁樣，你有陣時唔知點解你係俾錢喎，但係咧你又要可能參加佢啲 event 啊，即係佢會嗌你㗎，然之後又或者可能你會真係又係做義工嗰啲咁樣嚟話，有啲好細粒嗰啲鴨仔咧，嗰啲小朋友仔咧，帶住個鴨仔冇啲方法，你帶佢過馬路啊呢啲咧，你做呢啲咁，人好自然就會行埋嚟同你搭訕，我冇唔同你講咯，講下講我做朋友好簡單嘅啫。個人前幾日先話要帶我去嗰啲，因為我話哇，我而家唔得，我覺得自己嘅生活越嚟越接啦。即係自從拍咗 YouTube 之後，日日喺屋企剪片，好似完全同外界斷絕咗來往咁樣咧。話再係咁樣。同埋咧，我覺得咧要多啲活用你呢個外國人嘅身份咧，唔好怕醜。有陣時即係好似啱啱先幾日咁，突然間有祭典咧，人哋冇興中間有個台，即係順便喺度打太鼓，然之後又有聲有啲音樂喺度，咪有啲歌喺度播嘅。下邊啲人喺度跟住喺度兜住個圈咁喺度跳舞噶嘛。我就算我有啲舞步唔記得點跳咯，我都喺度跳下，你記得點跳咧？然之後慢慢啲人就會你又做到朋友啦。好簡單㗎咋？唔係，我覺得因為你依人啊。即係你外向底啊，係咪啊？呢個係我後天嘅。我以前係一個好自閉、好窄嘅宅男嚟嘅，啲頭髮留到好長啊，真係有型啊！因為成身都係嗰啲美少女，即係嗰啲女仔嗰啲卡通片嗰啲咧，嗰啲好靚嗰啲人，即係人哋俗稱話：哇，你好毒啊嗰啲咧，我係嗰啲人嚟㗎。咁你幾時開始變到外向啲啊？咁咪就讀書嘅時候，突然間俾自己一個喺度住咁樣，然之後就做咗呢啲嘢咯。然之後慢慢越嚟越多，我傾偈，咁我覺得傾偈幾好玩喎，出去玩幾好玩喎。即係慢慢就開始，對我嚟講啊，就係開始係進階就打工啦。因為打工你始終你係收錢，人哋對你有要求，你做錯真係會俾人鬧噶嘛會。咁我街先至係打工。咁之後打工我初初已經有個即係識朋友嘅底喺度咯。咁我打工咪比較容易啲入咯。咁就慢慢啲同事又同我一齊玩到依家今時今日仲喺度玩緊嘅。我想當年玩 part time 嗰啲都仲喺度玩緊嘅。咁我嗰陣時係住奈良㗎嘛，佢哋專登揸車出嚟大阪揾我去玩嘅會。哇，正喎！我覺得同埋因為可能你性格隨和啲啊，即係我同你傾偈，我都 feel 到你嗰種即係好似可以咩都傾嘅感覺咯。係啊，講一大堆廢話都可以講成個幾鐘嗰啲嚟嘅。你有時你即係啲時間唔係好多，記得 stop 我啊。我唔會㗎，我哋可以傾成個幾兩個鐘都得，我最多剪咗佢嘅啫。辛苦晒。你啱啱講到即係返工嗰位咧，咁我哋本身都諗住可以問多啲關於職場嘅嘢啦。因為其實我身邊都有唔少 friend，其實佢哋係好想去移居去日本嘅。咁但係佢哋嗰個 concern 嘅話就係我可能日文唔夠好，咁佢哋都識日文啦當然，但係我驚日文唔夠好啦，跟住再加上即係可能我唔係話儲咗一嚿錢先去日本嘅，咁我真係要去返工嘅話，咁其實香港人難唔難喺日本揾工咧？唔難，我覺得。如果你唔揀擇，而家有好多呢啲即係對遊客、觀光客嘅一啲服務性行業咧，係都缺人用嘅。我覺得，即係譬如藥妝店啦、酒店啊、機場退稅啊呢啲咯。咁但係可能呢啲工種對一啲香港人嚟講，就覺得可能佢哋要即係對佢嚟講，可能要放下身段啊，即係揾唔翻以前喺香港嗰個人工。有啲可能喺香港係做緊專業人士嘅，但係嚟到呢度可能就要做呢啲根本就佢競爭好大嗰啲咧。咁佢哋有啲人可能會接受唔到咁樣咯。好似疫情嗰陣咪好多人移民嘅，咁即係除咗日本之外，有好多人會想去歐洲嗰啲國家，即係可能英國咁樣咧。個擔心嘅位都係驚覺得自己揾唔翻本行，同埋揾唔翻嗰個人工咯。就算你要揾翻本行都好，你日文一定要好，即係有翻咁上下 business level 咁樣咯。除非你揾外資公司做，就唔好打算，唔好旨意話嚟呢度講英文啊。佢哋唔識就唔識噶啦。係啊，唔識就唔識噶啦。就算佢哋講英文都係日式英文，係聽唔明嘅。你會聽唔明㗎，你聽唔明。
即係其實揾工就唔難嘅，咁但係就未必真係可以做得翻本行，又或者唔好介意個人工低啲，因為你始終你真係去咗一個新嘅環境啊嘛，咁就唔好再諗住香港之前嗰啲嘢啦。你肯做咧，我哋唔死嘅，我相信呢度真係，即係尤其是而家呢個年代，你比起以前真係易好多啦，易好多啦。而家對外即係好老實講，你真係嚟日本玩嘅時候，你去嗰啲便利店，你都見多咗好多外籍嘅 staff 㗎。以前邊有可能嘅？即係你要走出去企喺個收銀櫃嗰啲，佢係要好要求你識得講先得㗎嘛。哇！而家有啲唔識講㗎。係啊，鞠躬又冇嗰啲，即係我唔係怪佢哋，但係真係話你攞翻我想當年嚟讀書嘅時候，同埋而家對比，簡單咗太多啦。而家真係，好事嚟嘅，好事嚟嘅。咁再加埋可能我唔敢講啲咩啦，咁但係可能我好彩啦。咁我嗰陣時我喺呢一度即係揾工。我話，就算你話揾 part time 又好，揾 full time 又好，我全部加埋埋。我記得我肥嘅咧，淨係肥過一次咁大把啫。可能我運氣比較好。即係你話面試肥嘅意思係，OK。即係佢唔請啊！即係佢唔請啊！但係你面試過幾多次啊？即係 total 好多喎，即係有啲如果多嘅同一份工要有3次面試，少嘅可能淨係面試1次就 OK。再細間啲嘅公司，可能你淨係同個老闆飲個咖啡，咁佢就話請咗你咁樣，好簡單。我真係我咁耐以嚟，我失敗過一次。嗰次就係做 part time 嘅嗰陣時，啱啱嚟到日本我4月嚟嗰陣時，我係暑假去嘅，大約8月到，即係大約4個月左右。咁嗰時真係唔掂咯，嗰時真係嗰時日文咁就佢我嗰時揾一份工咧，係嗰啲舉牌嗰啲咧，唔需要講人，即係人哋話唔需要講嘢啦。咁我就咁笠住個牌喺度話廁所喺左邊咁樣，簡寫啲嘅，即係一度派人嗰啲嚟嘅啫嘛。咁但係佢嗰陣時佢都話唔得㗎，因為我哋即係始終大家都知道日本人比較親切咧，例如話我動個牌係話小心地滑咁樣，咁你都要人哋經過嘅時候，你除咗動喺度之外，你仲要同佢講話你小心啊，前面有啲水氹啊，或者即係小心啲啊。呢一句如果唔得嘅話，佢都話唔得。要你識嗰句嘅日文。係啦，淨係肥過呢次啫。OK。咁但係因為我之前即係睇你哋啲片啦，你哋都有講過一啲關於日本職場嘅嘢啦。有其中一個我覺得好得意嘅就係我聽你哋講就係話好多日本好多人寧願係返幾份 part time，都唔想做一份 full time 咯。呢個現象係點解會有嘅？呢個其實應該係適用於日本而家後生嗰代咯。因為其實如果你話最 basic 嗰啲工種咧，人工真係唔係咁高嘅啫。你可能預港幣1萬頭左右啦。咁所以其實可能分分鐘你打2-3份 part time 嘅人工都已經等於一份 full time 人工喎。咁我不如去做 part time 啦，因為一嚟靈活性又即係時間又彈性啲啦，二嚟又唔使好似 full time 咁重責任，跟住係咯，咁所以可能好多後生都會寧願返 part time， 即係做多幾份 part time 都唔返一份 full time。我哋又唔使 OT 喎，呢 OT 地獄咧。係責任冇咁多，我哋啲俗稱叫 free time 啊，呢叫。好似香港咁咯，而家都好多 slash 咧，即係身兼幾職，咁我可以就返自己時間做嘢，又唔使好似話00後係咪啊？00後係行呢一套咯。係啊，而家越嚟越多啦，開始。啱啱有講到話即係 OT 啦，咁樣我哋都知日本嘅 OT 文化咧都幾重嘅。咁之前巨人係有真係返過公司噶嘛？即係你而家就自己做啦。咁但係你嗰陣有返過日本公司啦，係嘛？其實而家咧都係要返公司嘅，不過我個老細就即係唔需要局限我一定要坐喺公司。有時我真係方便自己做嘢嘅，咁我咪揀一個方便做嘅方式，所以我先至變咗有時喺屋企啫。有時出去拍片啦，有時會 stay in office 啦，咁就變咗自由啲咯感覺。咁但係如果你話攞以前個日本公司嚟講，係㗎，冇錯㗎，即係加班文化、OT 文化係㗎，有㗎。即係嗰陣時講緊話9點鐘返7點鐘收工啊嘛。咁你知㗎啦，9點鐘原來佢係營業時間喎。咁你返到去，你仲要打掃啊嗰啲㗎嘛。咁你咪即係8點半返到去咯。咁唔緊要嘅。然之後咁佢話原來一日咧係工作8小時。咦？點樣可以計到8小時嘅咧？之後佢同我講啦，9點鐘到1點鐘呢個期間係做嘢啦，中間咧夾1個鐘頭食飯，然後咧剩翻嗰啲時間咧就繼續計落去啦。咁我話咁唔係應該6點收工咩？佢話唔係啊，因為咧下晝唔知4點至5點鐘仲有1個鐘頭俾你休息喎。嚇！所以就係所以就叫做名義上9至7啦。即係好似 part time 咁喎，淨係計你翻工嘅時間，淨係計你做嘢嘅時間。係。咁再加埋你知㗎啦，咁你日本職場你食飯，你會食足1個鐘啊？唔會，絕對唔會。咁好啦，咁你到4點至5點，你係會休息啊？冇。絕對冇，冇人覺得一直喺度做嘢，
咁好啦，7點鐘係咪準時收工啊？唔係，你起碼好最少慘啊！8點講到最少咁唔係慘嘅經歷嚟嘅啫。即我相信每一個人都要有有啲經歷嚟嘅。其實呢個真係算濕碎到嚟講，其實只不過係個工時長咗少少啫嘛。咁但係你話係咪真係好辛苦啊？即做到出晒汗啊？我又唔係，其實都算係好好彩啊！我覺得我自己。咁再加埋就係你話真係 OT 文化咩？係㗎，有間唔時。我相信不論你話係咪日本都好啦，可能有陣時香港公司都會㗎。我就話最早都8點走啫。咁有陣時可能遲真係urgent嘢要趕嘅時候，咁可能真係搞到10點幾11點走都試過，真係㗎。咁搞到個感覺好似係咧，翻屋企咧純粹好似沖涼瞓覺，沖涼瞓覺食飯咁啊，瞓覺都酒店咁樣，真係第二日即刻供起身又翻工咁樣。翻工啦！我想問，除咗啱啱講話 OT 嗰樣嘢之外咧，因為我之前聽就係講話其實如果日本嘅 office 入邊啦，嗰個氣氛啊，即係可能你知香港可能翻 office 細聲講大聲笑咁樣都得噶嘛，即係冇乜特別嚴厲嘅一啲規矩啦。咁但係我上次聽咧就係講話，咦佢哋係好少會突然間傾偈啊，跟住突然間成班人可能去 pantry 一齊斟個水咁樣都好少嘅。其實呢個要睇行業嘅，咁但係我哋即係雖然係營業得嚟，我哋都叫做對外對客咁樣啦。咁但係冇客嘅時候咧，有機會有呢啲情況嘅，有嘅都睇你做邊一行業嘅啫。係啦，咁我哋嗰陣時，咁我哋做分店咧，分店我淨係對住嗰個嘅啫嘛，唔係我入去就佢入去啦。咁所以我哋都好少我走入去。OK，即係一齊走入去，因為變咗前面店面冇人，突然間如果有人 walk in，我點算咧咁樣？我問多個啊，咁如果請病假嘅狀況咧？請病假係嘛？我之前請病假咧，請病假咧，呢度佢就冇病假呢樣嘢嘅，有咧就只係有呢個有薪病假，有薪病假，佢唔係有薪病假，有薪假係有薪假，你用咗有薪假去放病假啫，只係。即係如果我嗰日唔舒服，咁我就係用緊我嘅有薪假去放病假，而冇病假呢樣嘢。咁少年奶，你太年輕啦，未得㗎，公司未批准你㗎，你唔得㗎，唔可以自己話無端端話用咗自己個有薪假就得㗎。係同佢批 OK 啦，然之後咧，咁終於人哋個大粒嘢咧就同你講話你 OK 嘅時候咧，咁就唔知點解呢個時候突然間咧會殺出一啲對你非常之關心嘅同事，尤其是上司咁樣咧，會去即係問候你啦，之後就覺得你有啲咩問題就會關心下你點解你要翻唔到工啦，然之後就會逐一幫你解決啦，解決到你冇晒問題之後咧，佢就咁你下晝可以翻工。點樣解決啊？點解我有呢個問題咧？就係我上次都訪問咗一個係移居咗去日本嘅香港人啦，咁佢就話翻工咧，即係就算即係病咗啊，請病假，跟住佢都覺得好有罪惡感，因為佢哋嗰度啲人係就算病我都頂硬上咯，個文化係咁樣。試過啦，咪就係頂硬上咪。你上次整親腳嗰次咧？我頂嗱整親腳呢個咧就冇傳染噶嘛。人哋有啲病嗰啲咧頂硬上翻香公司咁點啊？全間咪幾個一齊病咯。你自己攞嚟嘅係咪先？你問我有冇話好大罪惡感啊？我其實冇㗎。喂，點解我會病先？我依家可能我呢個行業啦。咁我依家係作為一個營業，幫你跑數，幫你跑生意，咁我先要出去同人接觸，先至會病㗎嘛，係咪？唔係我去咗邊度玩，所以我就病咗嘛，係咪啊？你可以堅持到你自己。咁我點會唔係？咁可能即係始終我唔敢講啲咩啦。即係始終我都係保持住嗰個原則，就係入鄉隨俗嘅。咁但係即係你呢樣話呢樣嘅時候，我真係要講道理嘅時候，咁我係為你去做嘢，然後整到我病咗啊嘛，係咪？即係好似你話你揸車保險都係啦，你公司車撞咗嘅話，睇下你係咪工作期間嘅啫。你唔係工作期間咁，人哋咪賠咯。即係我個感覺，我 concept 係咁樣。我相信每一個人個性格可能唔同啦。咁但係我就咁樣諗嘅。咁呢個都係叫做職場上面嘅一啲唔同嘅文化啦。咁我哋即係再跳去講一講樓市啦。咁我哋都講到做嘢啦。咁都點可以唔講就係即係因為個人都好熟日本樓市啦。平時見到你哋都拍好多關於日本樓市嘅片啦。即係如果香港人啊而家去日本可能租樓住嘅話，會唔會有好多限制啊？如果你要講租樓呢 part 咧，一定㗎啦，即係我相信，就算唔係話香港人都好啦，你係作為一個外國人咧，感覺好似犯咗原罪咁樣咧，喺呢一度租樓咧就仲難過喺英國租㗎，佢好多限制㗎。我哋之前都親身體驗過，即係我哋嗰陣都叫做係有份 full time 嘅收入，但係都係租唔到樓咯，好多地方。點解啊？因為就冇缺乏呢個日籍嘅保證人，因為好多比較靚少少嘅盤咧，都係需要你有一個日籍保證人去幫你擔保嘅。咁如果你冇呢個人嘅話咧，好多地方都唔會租俾你咯。
即係講翻保證人先啦，即係我哋嚴格嚟講，法律上嘅用語叫做連帶保證人啦。咁連帶保證人就即係講緊話，如果假設我欠咗租嘅話，咁呢一個連帶保證人就會無條件地幫我去交租咁樣咧。通常咧，如果日本人嘅話咧，揾到嘅咧都係揾佢自己阿爸阿媽幫佢交嘅啫，即係幫佢做嘅啫。咁我哋嚟到呢一度，我哋日本國內點會有阿爸阿媽喺度咧？咁所以就自然就唔會有連帶保證人。咁冇連帶保證人，咁咪爭啲咯。咁再加埋有時就會有啲話保證公司咁樣。咁有啲保證公司係比較嚴格嘅。咁如果咁啱假時間佢用咗一間係比較嚴格嘅保證公司咧，咁我哋又一樣係過唔到啦。又或者可能我自己作為中介，我都係知道有啲原因咧，就係有時可能真係純粹你話歧視又好點都好啦，佢覺得俾你入咗嚟住，佢會手尾長，有機會有呢個風險嘅，咁佢就會單方面拒絕你，然後咧就作個大話同你講話保證公司唔講。OK。即係有時純粹係國籍問題，但係佢又唔可以講到明，即係會俾人覺得歧視。係啊，咁所以佢就純粹話你純粹過唔到保證公司喎？點解啊？我哋呢個機密嚟嘅，唔講得，就係咁。哦，咁你哋之後點樣揾到嗰個保證人啊？冇㗎，揾啲退而求其次，揾啲冇咁靚嘅盤咯，就唔好咁揀擇咯，可能。即係佢唔係度度都要保證人嘅。係，但係就可能真係要啲時間揾咯。係啦，或者我哋平時做開交易嘅時候，知道邊幾間係比較鬆啊，或者邊幾間用嘅保證公司會比較鬆啊，容易過得到啊嗰啲，咁咪試下喺呢幾間公司管轄嘅盤度揾下咯，咁就會容易啲咯。但係記得真係冇咁揀擇啦，始終租屋其實都唔係住得晒㗎啦。就俾大家香港人有個心理準備，就唔好咁揀擇咧，就應該都會揾到一個地方落腳嘅。因為我之前聽就係可能好多日本人會擔心租俾外國人啦，即係唔知你做咩無啦啦走咗去啊，跟住又或者唔長租啊咁樣。咁所以咧佢有個方法就係我一次過就交1年租啦，交2年租啦咁樣。呢個係咪都係一個方法嚟㗎？其實呢個我就覺得唔算方法嚟嘅，因為我曾經都試過用呢個方法咁樣，就係提議俾另一個負責公司，即係我哋有個叫做房東嘅負責公司，同埋我哋呢邊就當係假設係一個租客嘅負責公司咁樣啦。咁我試過用呢個方法去提議俾佢，咁佢都會話：咁係嘅，你俾咗1年之後，咁假設你俾咗第12個月啦，咁到第3個月你唔欠租，我哋都催你唔漲，唔得㗎。即係假設你第3年、第4年欠租，咁我哋點算啊？咁你住咗入嚟，佢哋唔可以隨便趕租客走噶嘛？可能都要打官司啊，好麻煩咁樣噶嘛。即係如果我唔交租，我個租客唔交租，我係唔可以趕佢走嘅。好似係要3個月啊，要俾咩催促狀，即係呢邊係個法律係比較保障個租客嘅。係啊，咁你3個月都唔交租，然後你咪入緊法庭啊嗰啲，即係開始搞手續，搞到半年先至。可能個房東都蝕咗幾個月租金㗎啦。係啊，你再諗下，你趕咗佢走之後，你仲要有機會，如果佢住到烏哩馬踩嘅話，佢又俾筆錢出嚟，又要整靚翻間屋先租得到出去咧。係，咁即係你一開頭就唔好俾呢個人入住。係啊，即係盞麻煩的話，自己又要賠錢，又要貼錢，之後又要整嗰間屋，你仲要諗下，如果你買翻嚟嗰間屋係本身要逐個月交管理費啊嗰啲咁嘅嘢，你仲要蝕埋落去。你可以講下呢個咩？上次有班人喺度打獵。哇！嗰單嘢又係好黐線嘅。即係有班外國人，就唔好講邊個國家。係啦，邊個國家真係唔講，但係大家唔好亂咁估啊。總之佢係非日本人嚟嘅，真係。咁佢就講緊嗰陣時咧就屈蛇。個房大約你200零尺左右，咁我屈咗9個人入去，然後咧就打獵打人哋國寶，咁人哋啲鹿係國寶嚟噶嘛。打獵打完之後喺個房入邊分屍，咁你就搞到成個屠場咁樣啦。咁你知日本呢啲咧牆紙嚟噶嘛，咁嗰啲血啊嗰啲滲曬去咯，咁搞到好似事故單位咁樣，搞到即係已經成日俾人投訴話佢嘈噶啦。即係嗰間屋係佢租嘅，即係其中一個人租嘅，跟住就成班人一齊去打獵。係啦，就屈蛇啦。之後聽講好似仲話咧，佢哋有翻工嘅，日頭啊瞓4個人，夜晚瞓5個人咁樣嘅，好似即係突然間有一次就打獵咁樣，然之後就分屍之後搞到呢種氣咁樣。咁點樣發現㗎呢個？我嗰陣時我都係入咗行之後，我係聽即係嗰啲業者同我講嘅，即係嗰啲叫做大家又係做呢一行嘅一啲人士去講嘅。咁佢就話：哇！呢單嘢真係驚咗外國人。咁就外國人有時即係犯咗原罪咯，租唔到樓都係。係啊，咁你諗下，其實好老實，嗰個房東如果真係要賣翻嗰間樓出去嘅時候，咁我哋呢邊有一個申告義務，即係要話翻俾人哋聽，你間屋發生過啲咩事㗎嘛？有時有啲即係大嘢嘅話，咁呢啲嘢你咪變咗好似告知事項咁樣同人哋講咯，話就係以前有班人
喺度嘈喧巴閉，喺度打獵分屍，之後咧就搞到成地都血啊嗰啲咁樣，又係晒積啊咁樣。不過咧放心啦，冇人香過嘅咁，但係你都嗰啲話翻聲俾你聽咁樣，你就咁你聽到咁嘅感覺，你都有機會唔揀呢個單位。係，同埋影衰晒咯，即係大家聽到外國人就會諗起呢樣嘢，都係唔租俾你啦。有時明明有啲都係外國人，但係自己好遵守規矩，冇犯錯，但係都因為呢啲人咁自私嘅行為，搞到租唔到樓喎。咁如果真係有香港人想去租樓，可能就係揀翻啲你啱啱講話唔好咁靚啦，即係唔好咁揀擇。又或者有陣時你真係發覺自己好似揀咗咁多間屋都好似唔得嘅話，你有時不妨試下問下個仲介有冇啲咩盤推介俾你咯。因為我哋作為仲介，我哋都心裏有數，知道邊幾間應該會鬆啲啊，邊幾間有啲可能直頭係你唔需要蒲頭，你淨係俾咗 passport 佢都可以海外審查，即係你未嚟日本咧，你唔需要睇樓，佢唔需要見你都可以幫你做到審查。呢啲有啲係得嘅。OK。你試下不妨問下我哋，咁睇下我哋會俾啲咩盤你咯。咁你即係睇得啱，睇得中 OK 嘅，咁咪即刻去買咯。因為始終有陣時你揀擇太多，假使間你有 A、B、C 三個盤你都中意嘅，但係有陣時真係租樓係真係話一個唔該就即刻租到出去，咁唔會噶啦。OK。又要快手咁樣。係。咁我想問埋買樓咧，因為即係而家都好多香港人係中意叫做跨國買樓㗎，即係海外物業啦，應該咁樣講。咁同埋咧，之前有一排成日都即係見到日本好興嗰啲一戶建咧，都可以即係買啦。香港人，你又覺得如果香港人要喺日本買樓嘅話，有啲咩要注意啊？好廣泛，其實我覺得呢個就咁。首先，特別咧有冇啲 tricky 位，即係特別易服嘅位有冇啊？嗱，因為咁樣啦。嗱，首先如果你係買樓嘅話咧，我唔講話係咪一戶建嘅公寓先啦。你首先你要知，即係要搞清楚佢嗰個係咪喺一個災害地區嘅入面啦。咁跟住就係要睇翻你本身揾嗰個仲介係咪喺日本有一個正式嘅商業登記啦。始終如果你想喺呢一度買樓啊，你想有呢一度嘅法律保障的話，咁你都要揾翻間真係正當喺呢一度登記咗嘅公司，人哋法律先至會比較容易啲去處理得到你呢樣嘢。係，咁仲有就係其次，可能你話如果你買一戶建嘅話，你要注意嘅咪，如果木造嘅，你咪睇下，你咪問清楚佢有冇白蟻問題咯，有冇漏水問題咯，如果有嘅話，整好咗未啊？呢啲咯。佢會答你嘅咩？佢會㗎，一定要㗎。哦，係啊。如果最後判咗佢係明知，但係佢唔出聲嘅話，你係可以追究得翻㗎。OK，係。咁同埋我唔知即係大家點諗啦。咁但係始終日本呢個國家本身係以信用行先咧，呢啲位係真係佢又唔會點樣話整啲出奇嘢去講大話呃你嘅，因為佢係話有啊有，冇啊冇，係咁就係咁噶啦。OK，但我想問有白蟻係咪其實成間屋唔使要咁滯啊？唔係，咁我覺得佢睇下佢嗰個佢嗰個有白蟻問題嘅地方係邊一度咯？如果你話主要內力構造，即係或者主力牆啊或者主力柱嗰啲有問題嘅話咧，咁可能呢啲手尾一場。咁但係其實都係可以整得翻嘅。咁再加埋就係，如果你即係我純粹企喺個買家嘅方面去諗嘅話，咁如果你唔想煩嘅話咧，其實你有白蟻，你係即係有間屋啦，你見到佢有白蟻嘅話咧，咁你就要問清楚佢係究竟有啲咩地方有問題。留意埋嘅就係佢間屋可唔可以重建？假使間如果佢真係食到爛晒嘅時候，你可唔可以重建咧？因為有啲屋係批准，即係唔批准你去重建嘅嘛，你淨係可以做裝修嘅啫嘛。呢啲咁就係如果假使間佢又唔能夠重建，但係咪整個爛晒咁，你手尾又冇長咧？呢個就要注意咯。咁好啦，咁一戶建就講完啦。公寓的話咧，咁可能大家要知道啦，買翻嚟雖然係自己嘅，咁但係其實養唔養得動物咧，都唔係自己決定嘅。呢個又要知道咯。即係例如話，我想養狗，想養貓，唔係㗎，有啲係大廈唔俾你養㗎。哦，但係其實都大部分咧，竟然都唔俾養，係啊，係啊。同埋反而咧，我哋而家最近咪買咗樓嘅，跟住我哋想試下轉牆釘嗰個掛牆式電視咧，但係其實都係要問咗管理處先咯。最後咧係唔俾我哋釘牆，即係雖然可能香港人會覺得好奇怪啦，間屋自己喎都唔俾釘牆。咁但係呢邊個啲即係唔同公寓就有唔同嘅規矩咯，都係要跟翻。係咁，佢嗰陣時解釋就話，因為你釘牆釘咗上去咧，咁佢嗰條係佢嗰埲牆係叫做實心牆嚟嘅。咁大家唔知大家有冇個概念？始終好似呢啲咁牆咧，佢其實係木牆嚟嘅啫嘛，佢係木嚟嘅啫嘛，佢係入邊先有個真嘅牆嚟噶嘛。呢個係假牆嚟嘅啫嘛。假牆的話你可以釘上去，
真牆實心嗰啲咧，你釘咗上去嘅話，咁嚟嚟下聲，你電視有聲咧，如果有震動嘅話就震動到對面嗰個鄰居，佢就話會你嘈到咯。佢俾唔俾你釘咧，最後都係要佢決定。佢上次係咁樣同我解釋啫，即係要我哋問咗管理處佢先可以做嘢。我唔排除有其他嘅唔同嘅公寓有機會拒絕你嘅理由係唔一樣，係啦，呢個真係。但係空心呢啲咧，佢就話其實係唔夠力釘噶嘛。係嗰個釘電視嗰個人就同我哋講話唔夠力釘嘅。佢其實最後都係釘唔到咯。實心又唔得，空心唔得，即係每間公寓都唔同啦，咁樣。係啦。係啦，同埋動物呢個係咯，真係唔係每一棟都得咯。不過其實我做過即係咁多個交易咧，係相信係都係有一批人咧，即係有部分人啦，唔講有一批人啦，係會偷你樣嘅。節目去到尾聲啦，咁其實都想問下兩位，就係如果而家真係有香港人諗緊想移居去日本啦，你哋有冇啲咩 tips 可以俾佢哋？除咗啱啱講嗰啲睇樓嘅 tips，生活上我就建議就唔好一下就成家人即係舉家移民啊，又或者將成副身家投資晒過嚟日本咁樣咯。可以試下最簡單嘅學生簽證嚟呢邊體驗下先，因為其實你講日本可能雖然都係亞洲國家啦，跟住又可能大家嚟旅行又覺得即係自己以為對日本好熟悉啦，但其實生活咗一排咧，可能都會發現一啲嘢係自己未必中意啊，或者接受唔到嘅。咁所以可以試下呢個學生簽證住1-2年，再體驗下係咪真係適合自己先再決定咯。因為據我所知，學生簽證就係冇呢個年紀嘅限制嘅。咁又或者可以上網睇下，即係而家好多人拍 YouTube 分享自己喺日本生活噶嘛。係。又或者打開嗰個最近好流行嗰個 app 咧 ，Slack 咧，咁就好多香港啊、台灣人都會喺上面 po 好多自己喺日本嘅工作經驗啊，咁就可以睇多啲人嘅呢啲經驗分享，再判斷自己適唔適合咯。或者睇啲 M 個 channel 日語。最後大家記得訂閱我哋。係。同埋記得要學基礎日文。係啊，其實一定要識日文嘅。你有咩理由你要去人哋嘅地方度，你唔識得講人哋個，即係你少少可能你就算你最簡單，你話唔該啊呢啲，你都要識講。即係買嘢啊、睇醫生可能啲基礎呢啲你都要識噶嘛。你好基礎嗰啲，如果呢啲都唔識咁樣盲衝衝走過嚟嘅話，如果唔係真係坐喺度，可能一開頭你要自己開通水電煤啊，師傅上嚟你要同佢講啲咩？講邊句啊？咁樣即係完全唔識講就真係溝通唔到。即係就算你話你最後揾到人幫你整晒啲嘢都好，但係你住得喺呢一度，你總會有一日你係總會撞到某啲問題，你係要自己解決㗎，你係搞唔掂㗎。你如果唔識嘅話，即係起碼要喺香港學少少日文先過去啦。如果有心去嘅話，冇錯。我諗應該有 N3。至少有 N3咯，我覺得要。係啊 ，N4 我嗰時唔係嗰時4級，我覺得4級我真係唔得。太講唔到。如果我冇想當年嗰班前輩幫我真係搞唔掂啊！唔好啊！你唔好話 N1、N2 都未必講到啦，你話 N4。但係你起碼知道人哋講咩先啦。嗱，你而家講唔出啊，變咗。但係其實有時咧，我想講上堂即係嗰個老師講啲日文咧，你以為自己聽得明，但係你出到去社會就真係接觸日本人嘅時候，你覺得係聽唔明喎，即係一句都聽唔明。所以呢個時候咧就要用我個方法啦，嗱，出去識下啲朋友仔啊，揾啲人係佢哋自己主動行嚟搭爹嗰啲，咁呢啲你就會學得好快啊！或者睇多啲新聞咯，你聽習慣咗日本人日常嗰個語速，咁就可能好少少咯。因為你有時上日文堂咧，啲老師係就住你慢慢講噶嘛，未必真係聽噶嘛。同埋佢真係一句一句，睇下你聽唔聽得明。係啊，咁所以。即係實踐嘅時候，哇！點解好似冇讀過日文嘅咩？即係一句都聽唔明喎，會咁樣咯，好挫敗。好，最緊要你都係要識到朋友嘅啫。啊，仲有一個就係話咧，去嗰啲書店嗰度見到人哋攞住啲中文書，佢想學中文嗰啲日本人咧，你試下答答佢啦。好奇怪咯！你試下答答佢得㗎。佢溝人咁啊！男仔都得，你真係得喎。唔係，而家 Flash 咧，咪好多日本人話自己好中意香港嘅，因為咩九龍城寨嗰套戲咧，多咗好多呢啲中意香港嘅日本人出嚟，可能可以試下同佢哋交流。係，其實喺 Flash 嗰度都可以。係咯，真係好多而家。哇！嗰度真係，只不過一定程度嘅啫，始終都係會有啲誤解嘅情況出現。我試過拉過嘢㗎啦，即係唔係我分享下。我曾經有個客話想整一對門咁樣啦，哇！呢個真係〜咁佢嗰時話想將對門整去中間，然之後唔知點解會逆到咧，個師傅就話要去嗰啲咩 home centre 咧嗰度攞貨，但明明嗰日係約咗個師傅嚟㗎啦嘛，咁好奇怪，明明你有貨喺手上，做咩就要去嗰啲地方度攞？你之後原來先知道，原來佢翻譯咧，佢將中間翻譯咗做 centre，然之後個 home centre 亦都翻譯咗個 centre，搞到唔知講乜。哦，即係個師傅係用翻譯同你講。
係咪有乜意思啊？係，因為嗰日我咁啱唔喺度，然後咧個客就同個師傅就用個 app 同個客講嘢。我唔知中間發生啲咩事，總之佢本身佢本意就話想將對門整正喺中間，因為大家都係 centre、home centre 同埋中央都係 centre 啊嘛，英文，咁所以譯法有出入咯。係啊，呢個已經係咁樣。同埋咧，之前咪有一個片咧，咪見到有個日本人喺度採訪一個中國人咧，話啊，請問你嚟自邊度啊？咁講。係有個好搞笑。係嗰個，我唔記得佢話嚟自邊度，我當溫州咁樣啦。我嚟自溫州嘅。然之後咧，佢就嗰度有啲咩特別嘅嘢啊？佢想咁樣講，佢想咁樣問佢嘅。但係點不知咧，佢譯咗出嚟就話有咩咁巴閉啊？有咩了不起啊？變咗有什麼了不起啊？佢話唔係，都 make sense 嘅，但係個語氣好似唔係咁樣咯。係啊，所以其實翻譯機呢家嘢咧，暫時都仲係唔得嘅。係，真係要靠人去溝通嘅。再尤其是我都係講翻我自己做嗰行。如果你諗下，你呢啲咁嘅細微位，啲咁樣有啲咁嘅錯誤走出嚟咧，就會變咗好大嘅誤會啦。即係俾人投訴死啦，應該係。咁所以去日本之前咧，真係記得啊，要學好啲日文先啦。咁我哋今日咧嘅節目時間都差唔多啦，好多謝巨人啦，同埋阿咪上嚟同我哋分享咗咁多嘅資訊啦。咁頭先都有提到啦，大家如果想知多啲日本嘅資訊咧，記得去 subscribe 埋佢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啦。咁就係 E&M 株式會社啦。仲有啲咩問題咧，都可以喺我哋完咗之後下邊留言啦。記得幫手撳個 like。咁我哋就下次見，拜拜。拜拜。係你啦！我哋請人啊，你係咪咧成日睇片睇人哋寫內容，對媒體創作又有好奇心啦，又想將投資知識變成咧人人都啱睇嘅內容咧？咁就啱晒啦！我哋而家咧請緊節目助理 Program Assistant 噶，主要負責咧影片製作，由規劃啦、執行咧到監控等等噶。如果你自問有創意、有分析思維，對呢個行業有熱誠，而且有具備團隊合作精神嘅話，就快啲咧去 scan 以下 QR code，填 Google Form 同埋 upload 你張 CV 啦。如果你有朋友啱嘅話，都得㗎，記得咧 share 埋俾佢，成功過到 probation 咧，介紹人會有港幣1000蚊嘅介紹費㗎。等緊你嚟加入我哋啊！訂閱埋以下 channel 就可以一手掌握大市資訊、環球睇樓同我嘅私家生活，或者下載我要做富翁 app 做會員啦。